大家好，我係朱迪啊。今日咧年初六啊，係啦，禮拜日啊。咁啊放假啦，咁啊出嚟行下啦。嚟咗呢個迪化街啊！哇，燒炮仗啊！今日咧原來係好多人咧。拜完咧之後，聽日咧就開工噶咯喎。但係我冇呢個習慣，我琴日就開咗工啦。咩話？鴉片？呢度賣鴉片？成日聽人哋講咧去迪化街，我而家係第一次嚟嘅，嚟咗台灣1年有多啦，先至第一次嚟啊！呢度好得意喎，你睇下呢一間。原來係屈臣氏嚟㗎，屈臣氏。我哋去永樂市場睇下先。呢度好多改衫嘅小店啊，係咯，同埋好多細嘅食店。基本上係一個咧街市咁樣嘅。哇！呢一間好多人排隊食喎，好嘢嚟喎，可能係。仲有 coffee shop 啦，喺個街市入邊喎。嗱，即係呢一邊咧就食壽司啊嗰啲嘅，但係轉個頭呢一度咧就係街市賣菜啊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原來咧呢度2、3、4樓係賣布啊，咁唔怪得啲咧，好多人話出嚟迪化街度揾布啦。哇！你睇下成條街咧都懷舊嘅呢度。大家平安，全部都係小朋友畫嘅燈啊！一堆人彈古箏啊，好熟悉嘅歌啊！誰都喜歡你，小貓也自豪。今日係星期日，而家將近12點中午時間啦，但係條街好少人喎。嚇，咁啊，老闆就話因為疫情嘅關係，所以呢度少人。咁廢話嘅。哇！呢度啲嘢好精緻喎。係揾嗰啲玻璃樽撳扁咗嚟整嘅喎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幾好，唔錯。人生認證標章，賺錢達人啊，我都想啊！咦，有呢個喎，係咪要買翻過嚟戴啊？耳環都有台灣。今日竟然有太陽。落咗好多日雨啦，要出嚟曬下發毛啦。除咗貓頭鷹之外，我最中意就係草泥馬啦。草泥馬，唔好再講啦，會講粗口啊！呢隻叫咩啊？老母西。呢間消防局嚟嘅喎。咁細間嘅，喂，呢間咧都有人排隊食喎，應該都會幾好食噶啦，應該有人排隊啊。係啊，你話咩話？咩過到嚟要講粗口啊？博人哋唔識聽啊？博人哋唔識聽我哋。係啊，我喺學校度入。係咩？綜合羹湯啊，試下有冇味先？好味喎，好夠味啊！好味啊！呢個好味啊！仲有呢個必點嘅葱油飯，呢個必點嘅葱油飯，試下先。哇！真係好香，啲豬油，豬油加葱。哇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呢個。好味啊！好脆啊！
脆脆地啊，佢炸到嗰啲葱係嘛？咁啊，好多人話點出嚟食？呢個咧魷魚羹啊，裏邊真係有魷魚啊！平時食嗰啲就咁得啲嗰啲肉捲埋一齊嘅啫嘛，呢個真係有魷魚。好彩唔係住喺呢附近，住喺呢附近就大鑊啦！一行落嚟懟碗葱油飯，你真係唔肥到你豬。拍下嘢咧，見到個香港人截住我問我：你係咪 Judy 啊？我係啊！哇！好在頭先阿少爺小姐話冇講粗口。有啊，紅豆啊，呢個紅豆雪花冰。好，謝謝。慢用哦。哇，好味呢個！哇，好食過日本喎，真係係嘛？好滑，好滑。呢個杏仁豆腐，試下阿妹。去咗呢個大渡程碼頭啊！呢個咩啊？女神遊艇。哇！呢度好多攤檔啊，跟住咧賣完嘢食可以上樓上嗰度食喎。樓上雅座啊！咩啊？好多呢啲攤檔啊！台北市中心都有咁大片草地，你話係咪隨手可得啊？今日就行完呢個大渡程啦，仲有呢一個嘅迪化街啦。咁啊，有人嚟到台灣咧，就同我講話，一日只做一件事。咁我哋今日行完一個地方都好攰，咁就要返歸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。拜。